山清水秀，鳥語花香，翻嚟呢度度假養老，啱晒你啦！而且總價50萬就係上車嘅喎，首期5萬蚊，月供2500蚊，完全冇壓力啊！成個小區咧已經係全部起好晒，現樓認證。依家咧發展商仲送16件套家庭大禮包，而且仲有產權車位俾到你喎。哇！呢個非常之筍嘅，而且屋苑樓下咧所有嗰啲街市、超市、購物廣場都喺樓下嘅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屋苑咧仲有直通巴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，個零鐘咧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，非常之方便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示範單位睇下。依家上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呢個一切咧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呢邊咧有我哋一個實木嘅一個門，咁呢邊咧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鞋櫃。左手邊咧係我哋廚房，廚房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。左手邊咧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餐廳啦，咁我餐客廳係一體嘅，呢邊咧擺翻個4到6人嘅餐台，完全冇問題啊！咁我哋呢個客廳開間3米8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邊咧飄窗咧係做咗一個咧封閉式嘅，採光性非常之好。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休息區呢邊咧，咁我哋睇翻呢個衛生間啦。咁我哋衛生間呢邊咧做咗3段式嘅一個衛生間，乾濕分離嘅。左手邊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公子房，採光性非常之好。咁睇翻第二間房啦，呢邊咧可以咧做仔仔房或者咧做辦公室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，採光性好好。睇翻我哋最後嘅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咧都係朝南嘅，採光性非常之好。呢度做到3邊落床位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首期5萬咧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呢套精裝現樓嘅一個屋苑啦。咁興趣嘅朋友快啲 call 我 table 睇料啦〜